咁我細個嗰陣，其實手笛會係一樣自娛自樂嘅嘢啦，有啲聲咁樣扮下雀仔，其實已經好開心咯。但係其實大個咧，我發現我都可以用手笛去演奏唔同嘅樂曲啦，可以成為一種專業嘅樂器。我係希賢，我係一個手笛演奏家。其實手笛有一樣好獨特嘅地方，就係我哋可以隨時隨地隨心咁樣去玩呢樣嘢咯。咁就唔需要借助任何嘅樂器，亦都唔係唱歌，唔係吹口哨。咁其實我哋係用一啲好獨特嘅方式，去用雙手，用我哋嘅嘴巴去將音樂呈現出嚟。咁我細個嗰陣，其實就係我爸爸教我吹響第一個音嘅。咁大概喺4、5歲嗰陣啦，咁其實都用咗成1、2個禮拜先吹得響第一個音，不斷咁樣嘗試。咁其實手笛嘅原理就係要雙手形成一個共鳴箱啦，然之後將空氣吹入個共鳴箱裏邊，咁令空氣喺裏邊轉動同埋震動去產生聲音嘅，就好似咁樣。咁如果共鳴箱越大咧，就越低音；共鳴箱越細咧，就越高音。我都有玩小號、trumpet 同埋鋼琴嘅，咁都係由細玩到大㗎啦。咁但係手笛就令我更加着迷，原因就係我覺得手笛係實在太獨特啦。首先佢冇乜人認識啦，呢個世界亦都冇乜人做到啦，同埋佢嗰種便捷可以隨時隨地咁樣去玩，咁自由咁樣去玩，令我覺得呢樣嘢真係好正咯。咁其實練下，不經不覺都成20年啦。之後就一個另一個咁樣認識咗唔同喺香港都識玩手笛咁樣嘅人咯。咁我哋大概喺2021年左右喺網上就聚集咗一班志同道合嘅人喎。其實我哋都嘗試過去考究以前手笛對於其他人係啲咩啦，咁甚至我哋會去睇下手笛有冇啲咩歷史咁樣啦，但係其實我都揾唔到啲咩文獻記載嘅。咁我哋協會喺2023年就正式註冊為一個註冊社團啦。咁我哋嘅初衷，我哋嘅宗旨都係希望將手笛嘅正面價值帶俾身邊嘅人，帶俾社區。透過眾人努力啦，同埋有唔同嘅機構俾機會我哋啦。咁我哋希望可以將手笛去擺上音樂嘅舞台，我哋真係當佢係一件好 proper、好專業嘅樂器咁樣去玩啦。咁你會睇到其實我係可以除咗吹到聲變到音之外，其實可以吹到唔同嘅歌嘅，為好多嘅小朋友啊、長者啊帶嚟好多嘅歡樂。我自己覺得喺香港追夢係一件好奢侈嘅事啦。咁因為香港生活成本比較高啦，咁而且大家嘅價值觀都係偏向係大家要揾食。咁其實我係一個全職嘅事務律師嚟嘅，依家都會用啲公餘時間去推廣手笛啊，去教學啊，去表演啊咁樣。追夢好大程度上，更加重要嘅係個過程，而唔係到底追唔追到嗰個夢。其實搞手笛呢壇嘢係好多辛酸嘅，係辛苦嘅。但係我會成日去提醒自己點解我要咁樣做咯，要謹記自己點解要咁努力。如果未來我自己個人最大嘅夢想就係全香港嘅所有學校唔再教牧童笛，甚至都唔再教依家比較興嘅陶笛，我哋全部都教手笛。亦都好希望可以同協會嘅成員一齊將呢幾年嘅研究成果同埋手笛嘅技巧一路傳揚開去，傳承落去。